我叫做行人。行山咧係一個好好嘅運動。我同我個太太咧都好中意行山。咁啊，以前係跟 council 行，咁啊，後來就自己周圍行下啦，係咪？又可以同埋朋友，咁啊曬下太陽啊，吸下氧氣啊，舒展下筋骨啊，行行企企，大家傾下偈，咁好快就係一日嘅節目噶啦。而家年紀大咗，組團成班人行咧，兼顧唔嚟，因為有啲可能就行得，有啲就比較上係冇咁行得，但係又好想同朋友分享嗰條山路究竟點行咧咁，因為入到山裏邊咧，真係好似八陣圖咁嘅有時。咁我個女就提議，佢話不如你拍低佢啦，咁同人哋分享啦。行山咧，首要就係最緊要安全，所以我哋嘅衣着啊、設備啊，咁啊較為重要啲。咁喺冬天嘅時候咧，天氣較為冷，我哋就最緊要咧係舒適夠暖，咁就 OK 噶啦。夏天咧就較為輕便輕快一啲，咁啊容易出汗咁樣係。咁但係最重要咧，最好都係長衫長褲，有埋手襪。但係千祈就唔好好似當正行 catwalk 咁啊，着件婚紗去行喎。咁啊鞋係最重要嘅，鞋底係最好有深坑，唔容易跣嗰啲行山鞋就最好啦。啊，當然頭先講啦，唔好着高踭鞋啊、拖鞋啊咁啦。咁又要有帽，帽咧就可以擋下陽光啊，或者係有啲樹上跌落嚟嘅雜物啊、昆蟲啊咁。特別有一種 tick 啊，係非常之有害嘅昆蟲嚟嘅。咁背囊又係好重要啦。咁啊背囊咧就可以裝你一啲平時需要嘅嘢，應急物品，有時係藥物啊、食物啊、哨紙啊咁，帶足夠嘅食水，亦都係好重要。咁因為有背囊咧，你孭起上嚟咧，可以使你個身體平衡，行起上嚟就更為安全一啲。咁啊，另外咧，隨身就有個手機，手機啊，即係而家代替咗好多用途噶啦，手錶啊、電筒啊、指南針啊等等。咁啊，仲有最好就有埋手杖，有咩醫鬱揸住碌竹咁啊，古語都有話。咁但係咧，詳情嘅參考，最好你哋都係聽下專家嘅意見啦。今日我哋行嗰條咧係沿住 Mills Creek 嗰條 track 叫做 Mariana Track。我哋揸車咧就喺 Park Road 嗰度有一條小路咧，就轉入去嗰個 Ted Howard Reserve 嘅停車場嘅。注意佢個入口咧係一條車路嘅啫，咁啊有一邊係出一邊係入嘅，咁裏邊咧就仲有個機轉嘅，咁啊小心啲駕駛啦，因為一條路咧就去到個停車場，泊好架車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就係沿住入嚟嗰條車路行，一路行，咁好快你就會睇到左邊咧就有個路口咧，就入去嗰條 track 嗰度噶啦。咁其實裏邊咧其實有好多其他設施㗎，咁啊好似網球場啊或者運動啊咁啲啊，咁啊如果有時間又不妨租個場或者3兩知己係嘛切磋下球技，咁想清通一下自己嘅話咧，嗰度亦都有好多處所㗎。咁我哋沿住嗰條山路一路行咧，冇幾遠你就會轉咗就會睇一個艇仔，上面有啲牌㗎啦，咁仲有埋地圖添嘅。我哋就沿呢度行落去噶啦，咁一路沿路落去，或者又有少少水間啦。咁冇幾耐就見到一個大樹頭咧，有棵樹好高嘅。咁嗰度轉右落去咧，就鳥語花香嘅，即係如果係好早咁喺度落行嘅話咧，你會發覺好多雀喺度唱歌嘅。咁啊，嗰度就較為一級級斜落去下邊噶啦。咁行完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跟住轉右。呢條 track 咧本身嘅顏色係紅色嘅。咁行到咁上下，我哋就冇路好行噶啦，就係一定要過河嘅。咁啊，有時要間水都可能噶啦。咁我哋過咗河就轉右，行冇幾遠咧，我哋又會見到有埲橋打橫過嘅，叫做Wenan Road。咁我哋喺佢下低嗰度咧，又要再間翻水過翻去另外嗰邊啦。
咁我哋咧就跟住要過翻條河噶啦。咁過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沿住一條路嘅啫，咁就直行，咁就較為易噶啦。因為今次我就較為影少咗啲相啊，咁就你哋跟住個木橋一路得一條路行嘅啫，總然跟大路直去，咁就冇錯噶啦。跟住冇幾耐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另外一埲橋噶啦。其實嗰條咧就係 M2 嚟嘅。咁我哋喺個橋底咧，我哋就要轉左、轉右，可能就要出街噶啦。咁一路有一場好長嘅路行噶啦，嗰度就咁啊，沿住條河行就唔會撞板噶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向住嗰埲個 dam 嚟嘅出發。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要經過一埲我叫做彩虹橋嘅，不過我哋就唔過去住。咁就一路直去咧，你會睇到嗰個壩噶啦。咁有啲人係叫佢 Love 嘅 dam， 有啲人咧就叫佢Love Rock 嘅 dam。咁嗰度咧，佢有一排木排咧，引領啲水咁入去嗰個 dam 嗰個隧道口嘅。咁通常如果係落大豪雨咧，啲水咧就喺呢度排出去嘅，喺另外嗰邊咧形成好似瀑布咁好壯觀嘅。有機會咧，或者我擺喺片尾咧講一講嗰啲 YouTube， 咁大家又可以睇到其他朋友啊影到出嚟嗰啲壯觀嘅情況。嗱，咁大約呢啲就係嗰個壩嗰裏邊嘅情景，裏邊咧有好多藝術家咧整咗好多正到嘅圖案喺度嘅，俾大家欣賞嘅。呢度咧就係壩上邊啦，咁又喺壩上邊俯瞰落去咧，又有一番風景。其實咧喺壩上邊呢個入口咧係有一條小路，係可以有一個碌溝俾你去睇睇嗰個風景嘅。呢個係碌溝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沿住嗰條小路咧就可以兜翻落去嗰個彩虹橋嗰度噶啦。今日咧，我哋行得較為緩慢，因為要影下相，咁用咗咧來回都係2個半小時到啫。咁至於因為太長，至於另外嗰半啦，嗰條 track 咧，我哋下次先係介紹俾大家啦。多謝各位收睇。